哇！呢度咧就係馬來西亞吉隆坡招拉貪灣要拎嘅。唉，你嚟到貪灣要拎，只係能夠揾到依間咧，就好多嘢食噶啦。1蚊雞嘅嘢又有，8蚊雞嘅嘢都有噶嚇。咁樣如果各位朋友們咧如果有緣分嚟到呢個馬來西亞吉隆坡招拉區嘅要拎貪灣要拎嚟到依間咧就係叫做 Good Luck Kopitiam 素食茶室。咁睇下入去有啲咩食下先有馬來西亞那斯勒麥啦，即係啲椰漿飯啦。Uncle， 呢個係咩啊？咖喱好靚。咖喱又好嘢啦，全部都係素食㗎再睇下排有啲咩先有咖喱麵啦有阿參叻沙啦，有哥羅米啦，仲有貴刁麵啦仲有伊麵啦仲有呢個那斯勒麥啦，福建麵啦，檳城羅澤啦，Popia 啦，等等嘅嘢都有噶。咁樣如果朋友們咧有緣嘅，記得嚟幫襯呢個老闆。